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太 Happy 之旅》嘅番外篇。廢話唔多講，正片開始。爹哋，我哋依家係做緊咩啊？我而家咪等運到。等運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頭先咧爹哋嗰啲嘢真係亂笠嘅啫。我哋依家咧就身處喺呢個 Starbucks 入邊。我哋由10點搭3開始咧，就係由布吉飛去曼谷，跟住就喺曼谷個轉機喺曼谷飛去香港。但係咧，我哋去到曼谷之後咧，要等到去6點，朝早嘅6點，我哋先至搭機翻香港。咁所以我哋依家就係要喺機場度過夜啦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咧就嚟揾下究竟機場邊一度咧係可以瞓覺嘅，不如就喺度。好啦，唔搞 get 啦。咁咧，我哋事關咧，其實我哋已經揾到我哋嘅登機口啦。我哋6點鐘嘅登機口咧就喺呢一度。15，所以我哋咧就決定直接喺15嗰度瞓覺。瞓醒咗就即刻上機。爹哋 say hello 啊 ！Hello， 歡迎加入我哋露宿者嘅大聯盟。好啊。嚟，撳握手嘅咩？係啊，我哋唔係好識握手，你知我哋呢啲。好啊，咁多位，我哋開門。哇，係，哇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啦。首先可以見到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床啦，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嘅枕頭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睇下我哋嘅陽台，哇，你睇下，嚟啊，可以見到有好多人啦，仲有好多景啦，仲有重點係咩咧？仲有個晾衫架喺度啊！幾正啊！仲有爹哋，你知唔知最爽係乜嘢啊？除咗普通嘅床之後呢，我哋仲有呢一個榻榻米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中意啲日式嘅嘢呢，就可以直接喺度瞓，非常之好。Later。咁多位，頭先我哋原本呢就係瞓緊麗晶大酒店㗎，但係因為發現呢原來冇我哋個名，所以我哋而家呢就轉戰去麗晶大賓館嗰度瞓啦。不過雖然我哋嚟咗麗晶大賓館，但係咧呢度嘅設施咧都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噶。首先我哋睇下啦，嗱，該有嘅床咧都係有啦，雖然冇咗榻榻米，但係起碼唔使瞓街啊。跟住之後咧，仲有呢個勁抽啦，呢個無時無刻24小時為我哋服務嘅掃地機器人，咁咧時刻提醒住我哋並不孤單啊。雖然佢個樣咧就，喂，唔好行咁快啦。雖然佢個樣咧就戇居咗少少，但係咧有個朋友喺度都唔錯啊！如果尤其是你係自己一個人嚟嘅時候，一個人嚟嘅時候，喂，我吹水嘅喎，我哋唔係朋友嚟嘅喎，喂！宵夜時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買咗呢個麥當勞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食啦。一杯 juice， 佢似支酒。唉，飲慣咗，改唔到啊！哇，烈酒。請立即在23登機口登機，謝謝。你睇下幾貼心，仲有啲廣播，真係幫手催眠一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瞓覺啦。Good night。Hello， 早晨。依家嘅時間咧就係5點40分。我哋依家咧就正式搭飛機返呢個香港。翻去都快。